呢度。呢度。好似蟋蟀啊啲色，因為呢度。你搖下搖下佢啊，佢個頭會擰啊！呢個色啊！哇！真係望到實一實啊！真係。呢度。唔睇啦，呢度。呢邊佢唔睇啦，都仲係得喎，好想食喎。都頭醒晒。呢度啦，呢度啦，咦？啊！呢個佢好有感覺喎，佢似乎，哇猛咁想食喎，緊張啊！哇望到實一實啊！唔好啦，整親條脷仔啦，唔好睇啦。真係望到實一實，停止。唔係肚餓嘛？冇啦。